我呢世人真係從來冇諗過，有一日喺自己個仔屋企，竟然連一張凳都冇。嗰日中秋，我拎住禮物上門，我以為再點樣，嗰度都係我個仔嘅屋企。可係開飯嗰陣，我先發現成張飯台坐滿晒，得我一個企喺度。有人見到我，亦有人扮睇唔見，我就咁企住，望住一台人喐筷。下一秒，我個仔望住我話：媽，你都係返屋企啦。你如果都想聽嗰晚後嚟到底發生咗咩事，就請你輕輕撳個讚，我慢慢講俾你聽。我叫方慶書，66歲，住喺台南舊城區一間老屋入邊。我後生嗰陣靠一雙手將一個家慢慢撐大，後嚟年紀大咗，眼睛睇唔清，隻手亦冇以前咁穩，人亦變瘦咗，亦靜咗。可我冇諗過，真正令我頂唔順嘅唔係老，而係丈夫着定海唔喺度之後，呢間屋就越嚟越靜。牆上嗰張我哋後生嗰陣喺影相館影嘅合照仲喺度，我連灰都唔係好敢抹，我怕一抹，連最後一點似樣嘅日子都抹冇咗。呢啲年，人哋都話我命硬。丈夫着定海後生時出海失聯，之後就再冇返嚟。我一個女人帶住孩子過日子，後來孩子大咗，成家咗，我依然一個人守住呢間老屋。可係得我自己知，我唔係命硬，我係冇得揀。人後生嗰陣苦一啲，捱一捱就過去。可人老咗唔同，人老咗最怕嘅唔係窮，唔係病，係節日。平時仲可以自己一個人食飯都算過日子，可一到過節，別人屋企燈一亮，笑聲一出嚟，你心入邊嗰個空位就一下被照出嚟。嗰年中秋節，我就係被嗰點光照到心慌。嗰日傍晚，我坐喺門口，巷入邊一家一家將台搬出嚟，有人架燒烤爐，有人洗菜，有人嗌小朋友返嚟食飯，煙一陣一陣往上飄，肉香亦一陣一陣轉入鼻。別人屋企熱鬧到似過年，我門口卻得我守住一杯凍晒嘅茶。嗰刻我先明白，一個人食飯唔止係孤單，係連聲音都冇。我唔係冇仔，我個仔卓韻月今年43歲，喺北部做工程顧問，工作忙，壓力大，平時每個月都會匯錢返嚟，電話亦會打。只係呢啲年，佢嘅電話越嚟越短，聲音亦越嚟越懶。佢成日講嘅就嗰幾句：媽，你食咗未？食咗就好，我呢邊仲忙緊，遲啲再講。然後電話就掛咗。我好清楚，佢喺工作同老婆中間，本來分俾我嘅力氣就唔多。我呢個做阿媽嘅，如果再往前逼，只會令佢更加難做人同辛苦。所以好多說話我都冇講，好多想見佢嘅念頭我亦壓低咗。可中秋唔一樣，我哋呢一代人都明，中秋唔只係月餅，唔只係月亮圓唔圓，中秋過嘅係人，係呢一日，你係咪仲喺邊個嘅飯台上？仲有冇人記得幫你留一對筷子？我坐喺門口好耐，睇住別人屋企一台又一台，睇小朋友追住跑，笑到上氣唔接下氣，睇後生人端菜，老人坐住等開飯。我突然有個好失禮嘅念頭，我會唔會就咁一個人過到老？一個人病，一個人食飯，一個人熄燈，一個人等死。嗰個念頭一冒出嚟，我自己都嚇咗一跳。我唔係中意麻煩人，我亦唔係唔知分寸，更唔係睇唔明人哋面色。我知道佢個仔屋企唔方便，我亦知道新抱薛莫玲唔係太中意我。佢第一次嚟屋企嘅時候，說話少，笑亦淡淡地，禮數都有，就係眼神遠。後來我見佢幾次，越睇越明白，佢唔係壞。佢係將生活規劃得好輕，咩人應該喺邊個位置，留幾耐，講幾多說話，佢心入邊都有一把尺，而我好明顯唔喺佢嗰把尺入邊。我唔係冇睇懂，我只係一直扮睇唔懂。我怕一講破，我同個仔之間最後嗰點體面亦冇埋。可嗰晚我真係撐唔住，巷入邊嘅笑聲越熱鬧，我門口就越安靜，越安靜。
我心入邊就越空，空到最後，我連坐都坐唔住，只好返入屋又行出嚟，出嚟又坐低，茶凍咗亦冇飲一啖。我攞起手機睇住尹月嗰串號碼，睇咗好耐。我心入邊清楚，呢通電話打過去，未必會有我想要嘅結果。可能佢會為難，可能薛莫靈會唔高興，可能我呢一去根本就係自討沒趣。可我最後都撥咗電話接通嗰陣，我手心全係汗。尹月喺電話嗰頭先開口：媽，點啊？我張一張口，聲音有啲震。尹月啊，媽想問你，今年中秋可唔可以去你嗰邊住2日？電話嗰頭靜咗2秒，就係嗰2秒令我乜都明晒。佢唔係高興到講唔出聲，佢係諗緊點樣打發我。我鼻一酸，爭啲想話，當我冇講過，可話都講到呢度，我已經冇退路。過咗一陣，佢先低聲話：媽，你想嚟就嚟啦。佢講完又補一句：直接過嚟就得，唔使帶嘢。我即刻應聲：好，媽一早就過去。電話掛咗，我握住手機，好耐都冇喐。我明明聽出個語氣入邊嘅勉強，可我仍然自己冇事，可以去就好，哪怕只係一餐飯，哪怕只係坐一陣，我都想去睇下我呢個做阿媽嘅喺個仔心入邊到底仲剩幾多位置，亦睇下呢個節我係咪仲可以同屋企人一齊過。嗰晚我打開櫃，一件一件收拾衫，尹月舊年買俾我嗰件紅毛衣，我折完又折，最後都係放咗入去。嗰條織到一半嘅小毛巾我亦帶埋，仲有我前日整好嘅綠豆糕，我又攞出嚟睇多一次，怕壓壞咗，怕唔夠香，怕孩子唔中意食。第二朝我仲要去街市買月餅，買水果，再幫孫女卓晴初揀一隻最軟熟嘅兔仔公仔。我一路都同自己講，唔好諗太多，唔好期待去一趟就返嚟，唔好搞到自己太難睇。我嘴上話唔期待，心入邊仍然會偷偷諗，可能今次會唔一樣。後來我拎住嘢去搭客運巴士，一路2個幾鐘，越靠近個仔屋企，我心入邊嗰份盼頭就越壓唔住。我甚至開始諗，等陣門一開，孫女晴初會唔會撲過嚟叫我阿嫲？個仔尹月會唔會講一聲媽你嚟咗？而新抱薛莫靈就算唔熱情，至少都會笑一笑，客客氣氣請我入去。可呢個念頭剛一起，我又趕緊將佢壓翻低。我知道自己唔可以諗太多，諗太多，等陣難堪都係我。到咗北部，天色有啲陰，屋苑大廈好新，門口整整齊齊，連花圃都收到似用尺量過一樣。我企喺樓下，抬頭望咗好耐，先入門。升降機鏡子亮到發白，將我手入面嘅袋照得清楚，亦將我面上嘅緊張照得清楚。升降機一路往上，我個心一啲一啲吊起。到咗門口，我深吸一口氣，先撳門鐘。門開得好快，企喺門後嘅係新抱薛莫靈，佢頭髮乾淨，身上着住一套米灰色家居服，手入邊仲攞住手機。佢一見到我，面上嗰一下停頓，我睇得清清楚楚，唔係驚喜，係意外，甚至仲有一點嚟唔切收埋嘅唔耐煩。不過亦只係一瞬，下一秒佢讓開身，輕聲叫咗我一句媽，嗰聲好輕好淡，似白開水，冇熱亦冇暖。我硬笑咗笑，先開口：莫靈，中秋快樂，我嚟睇下你哋。佢嘴角亦喐咗一下，算係笑咗，可眼入邊一點笑意都冇。佢回頭向入邊嗌咗一聲：尹月，你媽嚟咗，唔係媽媽嚟咗，係你媽嚟咗。就呢幾個字，輕輕地，平平地。可我一聽，心入邊仍然咯噔一下。一家人講說話，有時唔使用力，輕輕一句就夠將人推遠。我拎住袋入門，第一眼就覺得唔對路。玄關冇多餘拖鞋，台上已經切好水果，擺得整整齊齊，似等緊客人。客廳角落
堆住幾箱飲品，餐邊櫃上放住燒肉醬、紙杯、洗好嘅碟，雪櫃門一開一關，入邊一眼望去，全部都係肉同菜，嗰唔係普通一家三口過節會準備嘅份量。我仲未坐穩，個仔尹月就由客廳嗰頭企起身，佢見到我亦冷咗一下，然後佢話：媽，你點解咁早就到啊？我一下反應唔切，唔係話今日咩？佢頓一頓，馬上改口：係，我記錯咗，你先坐。我冇再追問，有啲說話一追問就更加難堪。孫女卓晴初坐喺台邊寫嘢，聽見動靜，佢抬頭望咗我一眼，眼神亮咗一下，嘴巴喐咗喐，好似想叫我，可佢好快又低翻頭，只係細細聲叫咗一句：阿嫲。嗰把聲細到好似蚊咁，我心入邊一下就涼咗半截。孩子唔係唔想親我，孩子係睇緊大人面色。而新抱薛莫靈將我帶入去，話幫我收拾一下房間。我嘴上趕緊話唔使，瞓梳化就得。佢卻仍然推開一間房門，話：媽，你先將就一下。我入去一睇，心入邊就明晒，嗰度邊係咩客房，分明係臨時騰出嚟嘅儲物房。一張細床，一個紙箱，一張摺疊，牆角仲塞住舊風扇同收納盒。床單係新鋪嘅，可嗰種臨時騰位出嚟嘅倉促，一眼就睇得出。薛莫靈企喺門邊，講得好淡：屋企嘢多，你先住呢度。我仍然點頭話：好好，夠瞓就得。我唔敢挑剔，因為我知道，我要係露出一丁點唔舒服，就更加似係嚟添麻煩。可等佢一出去，我坐喺床邊望住嗰啲堆住嘅箱，仍然忍唔住諗：我一路拎住心意上門，人哋卻連一間似樣嘅房都冇替我預備好。我喺房入邊仲未坐熱，外頭門鐘又響，一下又一下又一下。我起初仲以為係鄰居，等我行出去一睇，成個人都僵咗一下。先入門嘅係親家母董曼，着得體面，手入面拎住一盒睇落好貴嘅禮盒，鞋一脫，袋一放，熟到似入自己屋企。後面跟住親家公薛寵華，抬眼先睇客廳，再睇飯台，似喺巡視。再後面係新抱個細佬薛橫旭，手機攞喺手上，邊行邊低頭回信息。佢連頭都冇抬起望我一眼。緊接住又嚟咗新抱薛莫靈家姐一家，大人大細拎住禮盒，笑聲腳步聲一下全部湧入嚟。原本仲算寬敞嘅客廳即刻滿晒。我企喺嗰度，手入邊仲捧住嗰隻俾情初嘅兔仔公仔，忽然就明白晒，原來今日呢餐飯根本唔係一家三口加我，係成台薛家人團圓飯，而我係闖入嚟嗰個。個仔尹月見到我企住，趕緊攞凳俾我坐，嘴入面仲低聲話：你先坐一陣，我去廚房睇菜。我坐低之後，四周全部都係別人嘅說話聲。親家母董曼問新抱莫靈學校入邊嘅事，親家公薛寵華講邊個屋企孩子考入邊間學校。薛橫旭撥住手機，仲插一句：樓市最近又點點點。我一句都插唔入，唔係我聽唔明，係佢哋根本冇留位俾我講。我只好將綠豆糕同兔仔公仔遞俾卓晴初，仲未等孩子伸手，新抱薛莫靈已經先接咗過去。佢低頭望咗一眼，只係話先放住啦。講完就順手放到一個角落嘅細台上，連一句多謝都冇。嗰隻兔仔歪喺禮盒旁邊，睇落好似我一樣多餘，好安靜。我心入邊越嚟越沉，面上仲要陪笑。我望住呢一屋人，忽然有個好清楚嘅感覺，我今日嚟唔係嚟過節，我係撞入咗一場根本冇我位置嘅團圓。而我心入邊亦隱隱知道，今日呢餐飯我恐怕坐唔安穩。我啱將嗰句吞翻入心，外頭嘅熱鬧聲就更大，客廳嘅人越坐越自在。親家母董曼將袋往主位旁邊一放，似呢度佢最熟。親家公薛仲話坐低之後先睇酒，再睇菜，開口就問紅酒開咗未，語氣熟到似呢間屋
本來就係佢哋家。我坐喺嗰度，手入邊仲揸住袋嘅提把，忽然想將所有嘢拎返走，可客人入晒門，我仲可以退去邊？個仔尹月由廚房探頭出嚟，額頭全係汗。佢一邊抹手，一邊對我講：媽，你先坐，我呢邊差唔多好。我趕緊點頭，你忙你嘅，媽唔急。嘴上話唔急，心入邊卻痛。我最怕見到個仔一個人忙。後生嗰陣，丈夫卓定海唔喺屋企，我一個人乜都做，洗衫、煮飯、縫衫、顧孩子，忙到半夜都冇得停。嗰陣我就諗，以後個仔大咗，我唔可以俾佢過呢種乜都要自己扛嘅日子。可而家我坐喺個仔屋企客廳，望住佢一個人喺廚房忙出忙入，切菜、起鑊、端碟，似個俾人洗碗嘅人。我心入邊嗰股氣慢慢湧上嚟，我企起身想去廚房幫佢攞碗筷，行咗2步，新抱薛莫靈就由旁邊攔住我，面上仍帶住嗰種客氣又淡嘅笑。媽，你休息就好，廚房油煙重。我話唔緊要，我幫尹月遞個碟都得。佢仍然笑，可腳步冇揚。唔使啦，佢習慣咗，你坐住就好。又係坐住就好，似我呢個人最適合做嘅事就係坐住，唔好碰，唔好問，唔好插手。我只好坐返去，一坐低，孫女晴初偷望咗我一眼，我衝佢笑一笑，想叫佢過嚟問晴初，你最近功課重唔重？佢嘴唇喐咗喐，似係想答我，可下一秒佢先望咗佢媽咪一眼，然後先細細聲話仲好。講完佢就低頭去摸完筆盒，唔敢再望我。我心口好似被咩輕輕結咗一下。孩子唔係唔親，佢係怕佢同我行近多一點會惹人唔高興。我後生嗰陣唔懂，總覺得細路天真，邊個對佢好佢就親近邊個。可我老咗先知道，孩子其實最識睇人面色，大人一個眼神一句話，佢哋都記喺心。客廳講笑聲一陣陣，我一句都插唔上。我坐喺嗰度，似被擺喺客廳嘅舊家私，睇得見，碰得到，可冇人真當我一回事。我諗總唔可以咁空坐，就又捧起綠豆糕，想親手俾晴初，阿媽俾你帶。我話都未講完，新抱薛莫靈已經伸手接咗過去。佢低頭望一眼，只係淡淡講一句，先放住啦，屋企甜品好多啦。我面上仲喺度笑，心入邊卻一點一點涼落去。呢時董曼往我呢邊望一眼，似終於諗起客廳仲有我，不冷不熱咁講：親家母，你一個人由台南上嚟都真係辛苦。我哋莫靈平時屋企事多，顧唔晒，你唔好見怪。佢嘴上係客氣話，可每個字都似提醒我，你今次嚟係人哋額外應付嘅事，我只可以笑，唔會，你哋過節比較重要，我隨便坐就得。話一出口，我心入面都發苦。咩叫隨便坐？呢度係我個仔屋企，可我講出口嘅卻似連我自己都承認。我只係順路嚟借個位置。廚房入面鑊鏟聲不停，油煙味慢慢飄出嚟，我忍唔住又往入面望咗一眼。尹月正一個人顧住3個爐頭，旁邊仲堆住未洗完嘅碟，佢袖子捲住，背脊都濕咗一塊。我企起身想去幫手，啱行到廚房門口，董曼就喺後面笑住講：尹月真係細心，男人肯入廚，莫靈先有福氣。而新抱薛莫靈聽完，亦似默認咁冇接話。我聽到條頸都發涼。我個仔康成咁，董曼誇嘅唔係個仔辛苦，佢誇嘅係個仔識伺候。時間一點一點過去，菜終於陸續上台，先係鹽烤蝦，再係清蒸魚，跟住3杯雞、炒高麗菜、佛跳牆，一樣一樣端出嚟，香到成屋都係味。菜式好豐盛，擺得亦好睇，點睇都似一台熱鬧嘅團圓飯。可嗰張台越滿，我心入邊越冷，
因為我發現台邊啲凳啱啱好，唔多一張，唔少一張，似呢餐飯由頭到尾就只計咗佢哋，冇計我。董曼先坐低，薛寵華亦順勢坐喺佢旁邊。薛橫旭拉開凳，一屁股坐低，仲順手將手機放喺台邊。薛莫靈家姐一家亦各自坐低，孩子有人夾菜，有人遞飲品，熱鬧到似年夜飯。我企喺旁邊，忽然唔知自己應該企邊。個仔尹月顯然亦見到，佢手入邊仲端住最後一碗湯。眼神一下就緊咗，佢將湯放低，即刻轉身去旁邊揾凳，話：媽，你等一等，我去攞折凳。我嘴上趕緊話唔緊要，逼一逼就好，坐旁邊就得。我真係咁諗，我甚至喺心入邊勸自己，算啦，坐低就好，唔好挑剔。人多過節本來就熱鬧，逼少少冇咩，只要我自己識趣一點，少講幾句，少喐幾下，呢餐飯總算可以食得過去。尹月將折凳搬過嚟，放喺台角。嗰張凳好窄，仲係舊嘅，腳有啲晃。我原本仲想同自己講冇事，坐得低就好。可我往前挪一步，就發現根本唔係逼一逼咁簡單。周圍一早坐滿晒，親家母董曼個袋掛喺椅背上。親家公薛寵華坐得好開，手邊擺住杯。薛橫旭將手機、車、煙盒全部攤喺台邊。莫靈家姐一家帶住孩子，碗筷、水杯、小碟佔滿一圈。嗰張折凳根本冇位塞入去。我企喺嗰度，手心一下就濕咗。我趕緊話唔緊要，真係唔緊要，我企住食就得。我呢句一出口，董曼就皺咗下眉。佢睇都冇睇我，只係盯住台面話：你企住，大家點樣喐筷？薛仲話更直接，塊面一沉，聲音亦沉，菜都要凍啦，唔好折騰啦。嗰一瞬間，我真係想揾條地揦轉入去。我不過係想令大家唔好為難，可喺佢哋口中，我連企住都變成添亂。個仔卓尹月企喺台邊冇喐，我睇得出。佢亦難受，可佢越難受，我就越唔敢鬧。我怕我一開口，最後掉臉嘅仍然係佢。我只好低頭，將嗰張折凳往旁邊輕輕推一下，想讓出少少位置。點知凳腳刮到地磚，發出一聲好刺耳嘅聲。成台人都靜咗一下，連孫女晴初都抬頭望我。我面上一陣熱一陣冷，耳仔嗡嗡作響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最狠嗰一刀落咗嚟，唔係董曼，唔係薛寵華，係我個仔。個仔尹月望住我，眼神好沉，嗰種眼神似壓住啲嘢，壓得太耐，連聲音都發悶。佢企喺嗰度，沉咗好幾秒，先低低講出一句：媽，你都係返自己屋企啦。嗰句一出，我成個人都僵住，唔係難過。係空，好似有人攞錘仔照住我心口狠狠打咗一下，我耳仔懵一聲，周圍乜都聽唔清，眼前嗰台熱騰騰嘅菜忽然似隔得好遠，我唔敢相信嗰句係個仔尹月講出嚟，我更加唔敢問，因為我怕我只要一問，換嚟就係第二次羞辱。我呢世人苦食過，累狂過，最怕嘅唔係窮，唔係病。係被自己個仔親口嫌棄。台上靜到可怕，原本仲碰杯夾菜講笑嗰幾個人全部唔出聲，每一雙眼都落喺我哋身上，似睇我會唔會喊，會唔會鬧，會唔會唔識相。而新抱莫靈呢個時候都係開口，佢面上仍然係嗰副客氣樣，聲音亦唔大。媽，你喺自己屋企住慣，呢邊今日人太多，真係太嘈，你都休息唔好。佢講得好有禮貌，可每個字都喺度話我知，你唔應該嚟，你最好走。我手心全部都係汗，眼睛亦熱到發燙。我知道眼淚已經上嚟，可我硬係冇俾佢跌落嚟。我唔可以喺呢度嗌，我一嗌就更加似個笑話。我慢慢低頭，將手伸入口袋，摸到嗰個利是封，入邊裝住我朝早特登去銀行攞嘅3萬蚊。本來我諗住偷偷塞俾個仔尹月，
叫佢換部新電飯煲，舊嗰部都唔知仲用得幾耐。可而家我企喺呢一台人面前，只覺得嗰3萬蚊輕到發飄，輕到我嘅心意一點份量都冇。我趁冇人注意，輕輕將離是風塞入尹月手入面，佢折手一震，似想縮翻去，可我冇望佢，我怕我一望就真係撐唔住，我只係將手重新收翻，聲音放得好輕，好輕，輕到唔似講俾人聽，係講俾自己聽。好，我翻去，我冇問點解，冇抱怨，冇講一句委屈，我甚至仲努力令到自己企得穩一啲，唔好太難睇。可越係咁，我越覺得心入邊嗰把刀插得更深，因為我知道我唔係自己想走，我係被趕走，仲係喺中秋呢日被自己個仔當住一台外人面前趕走。我轉身嗰陣，聽見孫女情初細細聲叫咗聲啱啊，嗰把聲入邊帶住急，亦帶住怕。我腳下一頓，可我冇敢回頭，我怕我一回頭就再都走唔甩，我更加怕我回頭見到嘅唔係唔捨得，係一台人終於鬆咗一口氣嘅面。我就咁一步一步往門口行，背後冇人攔我，亦冇人幫我講一句說話，而新抱莫玲亦冇再講咩。嗰一屋人頭先仲熱鬧到似過年，而家靜到靜低我自己嘅腳步聲。到咗玄關，我蹲低着鞋，手都喺度震，鞋帶點都綁唔好，越急越亂。最後我索性唔綁，直接套住對鞋，拎住袋就往外行。門一開，外面嘅風一下灌入嚟，凍到我背脊都發麻。身後呢個時候終於傳嚟尹月嘅聲：媽，等一等。嗰一聲唔細，聽得出急，可我腳步冇停。我唔想回頭，我唔想俾佢見到我眼入邊嘅淚，我亦唔想企喺門口聽佢再講第二次。有啲說話聽一遍就夠，再聽一次人真係會碎。我行入升降機，門一關，成個人先似突然失晒力。升降機慢慢往下，我死死盯住嗰個樓層數字，9樓、8樓、7樓，眼前越嚟越模糊，一直忍住嘅眼淚終於一滴一滴跌落嚟。我活咗66年，後生時食過苦，受過累，俾人白眼過，亦俾人睇唔起過。可我從來冇諗過，有一日我會喺中秋夜被自己個仔趕到似個冇地方去嘅人。嗰一刻我先知道，原來一個母親亦會俾自己個孩子傷到咁。嗰日係中秋夜，路上到處都係拎住月餅禮盒、拎住水果趕返屋企嘅人。有人手入邊拖住孩子，有人一邊講電話一邊笑，有人隔住好遠就喺度嗌：快啲，菜都好啦！得我一個66歲老太拎住袋沿住行人路慢慢行，似被人由熱鬧入面生生踢咗出嚟。我唔敢抬頭望人，我怕人哋一眼就睇出我係被趕出嚟。我行咗冇幾步，手機就喺袋入邊震咗2下。我知道多數係個仔尹月，可我冇聽。我而家最唔想聽見嘅就係佢把聲，佢啱啱嗰句媽，你都係返自己屋企啦，仲喺我耳仔入邊一片一片咁響，似攞住錘仔一下又一下，專揀我最痛嘅地方敲。我沿住路邊繼續行，行過便利店，行過藥房，行過一家一家亮住燈嘅餐廳，櫥窗入面全部都係人，全部都係熱氣，全部都係團圓。我行喺外面，似被隔喺另一個世界。我本來想去客運站，可行到一半先諗起呢個時間尾班車一早冇咗。我企喺路邊，一下就愣住，原來我連返去都返唔到。我低頭摸口袋入邊嘅錢，身上係有錢，可嗰啲錢從來唔係留俾自己使嘅，錢俾咗個仔，剩低嘅亦不過係平時買菜睇病嘅用度。我呢世人慳慣咗住旅館呢件事，喺我心入邊同亂使錢冇咩分別。可係唔住旅館，我仲可以去邊？再返去敲個仔屋企門，我做唔到，我寧願瞓路邊，都做唔到再回頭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手機又響，我攞出嚟一睇，係鄰居阿雲。我接起嚟仲未嚟得切出聲，
阿雲就喺嗰頭笑住講：慶書啊，你到尹月屋企未？我啱啱炒咗少少菜配米粉，諗住如果你仲未走，就送少少過去俾你。佢呢一句似將我最後嗰層硬撐嘅殼揭穿。我企喺路邊，眼淚一下就落嚟。我一邊喊一邊講：阿雲，我被佢哋趕出嚟。阿雲喺嗰頭愣咗一下，聲音即刻高咗：咩話？邊個趕你？你個仔尹月啊！我梗到說話都講唔順，只可以斷斷續續將嗰台飯、嗰句說話、嗰一屋人全部講咗一次。阿雲聽完，嬲到喺電話嗰頭連罵幾聲，太唔似樣啦，真係太唔似樣啦！大過節邊有咁對自己老母嘅？你而家喺邊？客運站仲趕唔趕得切？我吸住鼻話趕唔切啦。佢即刻話：咁你先搵地方住一晚，聽朝一早再返嚟。你唔好驚，亦唔好委屈，佢哋唔要你，我哋呢度仲有人要你。就呢一句，我眼淚跌得更加犀利。掛咗電話之後，我企喺路邊抹咗半天眼淚，先又往前行。行咗大概5分鐘，我見到路邊有一間細旅館，招牌唔大，燈亦唔算光。老實講，我平時連睇都唔會多睇一眼，可嗰日我只係盯住嗰塊招牌幾秒，就推門入咗去。櫃台後面坐住一個50幾歲嘅女人，頭髮盤得整齊，正低頭睇電視。聽見動靜，佢抬頭望我一眼，就嗰一眼，佢大概就知道我唔對路。佢先問我：你仲好嗎？我本來想話我冇事，可未講出口，眼淚先跌落嚟。佢乜都冇多問，先由櫃台抽咗2張紙巾遞俾我，又起身倒咗一杯熱茶推到我手邊，先坐一陣，慢慢講。我坐低，手一直震。佢望住我，聲音放得好輕。今日係中秋啊，你點解一個人？就呢一句，我心入邊嗰度提徹底冧咗。我斷斷續續將事情講咗一次，由我一個人上嚟，到見到嗰一屋人，到嗰張塞唔入去嘅折凳，再到尹月嗰句：媽，你都係返自己屋企啦。我講得唔快，甚至有啲地方講唔落去，可佢一直聽住，一次都冇打斷。等我講完，佢面色都沉咗，只係冷冷講一句：邊有咁做人晚輩嘅？我聽見呢句嗰陣，眼睛一下又熱，因為終於有人企喺我呢邊，唔係話我想聽佢鬧邊個，係我今晚受嘅呢口氣，終於有人肯承認，我真係好委屈。佢由櫃台後面行出嚟，拍咗拍我肩頭，我叫魏英，房間我幫你換大少少，今日唔加錢，你先上去洗把面，抖翻啖氣。等陣我先生返嚟，我哋啱啱好要食飯，你要係唔嫌棄，就一齊食少少。我愣住，咁點好意思？佢擺擺手，有乜嘢唔好意思？中秋夜一個人最難捱，熱飯熱湯總要食一口。我冇再推，我怕我再推，眼淚又要跌落嚟。佢帶我上樓，房間確實比我原本以為嘅好，床單係乾淨嘅，枕頭鬆軟。窗邊仲有一張細台，佢將熱茶亦端咗上嚟，放喺我手邊，又由碟入邊攞咗一小塊月餅俾我。我捧住嗰杯茶，坐喺床邊，手心終於慢慢有咗少少暖氣，可心入邊仍然空。我點都諗唔明，一個陌生人都肯俾我熱茶熱房間，點解我親生仔嗰台熱騰騰嘅團圓飯，卻連一個位置都唔肯留俾我？我喺房入邊坐咗冇幾耐，樓下就傳嚟開門聲同男人講嘢嘅聲。冇一陣，魏英就上嚟敲門，慶書姐落嚟食少少啦。我先生返咗嚟，我抹一抹眼角，跟住佢落樓。樓下係個細餐廳，唔大，只係擺咗一張4方台，台上菜亦唔算多，可每一樣都熱騰騰。一個睇落穩陣嘅男人企起身招呼我嚟坐，全部係家常菜，唔嫌棄就好。魏英介紹話呢位係我先生何敬堯。何敬堯向我點頭，一啲都冇多問，只係將筷子遞俾我。大過節一個人唔可以餓住，就呢句我鼻又酸。我坐低之後，佢先幫我掖咗一碗湯，又夾咗一塊煎魚落我碗入面，先食咗，心情會好少少。
旅館老闆娘魏英個仔，睇落20零歲，安靜咁幫手盛飯。我飲咗一口湯，熱氣由喉嚨一路落去，胸口嗰團倒到我發痛嘅嘢，好似終於鬆咗少少。可亦就係呢一點暖，反而令我更想喊，因為我太耐冇被人咁樣對待過。我低頭食飯嗰陣，手機忽然響，我一睇係尹月，隻手一頓，眉頭即刻皺起。魏英望咗我一眼，輕聲話：你要係唔想聽，就先唔好聽。我盯住嗰個名睇咗幾秒，最後仍然撳咗接聽。電話一通，尹月把聲就衝咗出嚟，啞得好犀利，似一路都喺度跑。媽，你喺邊？我揾你揾到癲咗。我揸住手機半天冇講嘢。我想講咩呢？講我被佢嗰句話趕出嚟之後，連個落腳地方都冇，定係講我活咗66年，今晚第一次知道，原來一個做阿媽嘅都可以被自己個孩子嫌到咁。我最後只係講咗一句：我喺旅館。佢即刻追問邊一間，地址俾我。我而家過去，我下意識想拒絕，唔使啦，我聽日自己返去。佢聲音一下更急，唔得，你將地址俾我。我聽得出佢真係急，可我心入邊嗰度傷口仲喺流血。我冇話答應，亦冇話唔答應，只係沉默咗幾秒，最後將旅館地址傳俾佢。傳完之後，我將手機放返台上，隻手仍然凍。過咗好耐，我終於將眼淚壓低，樓下卻傳嚟一陣急速腳步聲，跟住玻璃門俾人猛力推開，砰一聲，連我手入邊對筷子都停住。下一秒，我就聽見個仔尹月喺度嗌媽，嗰一聲又啞又急，似一路跑上嚟，連氣都未喘順。我仲未企起身，佢人已經衝到門口，滿面都係汗，眼睛紅到嚇人，恤衫領口歪咗，鞋帶亦冇綁好，狼狽到唔似樣。佢一見到我，腳步一下頓住，嗰個眼神我一世都唔會忘記。唔係反，唔係躲，係慌，似個闖咗大禍，怕媽媽唔要佢嘅孩子。佢嘴唇震咗兩下，先擠出一句媽，我冇。我怕我一開口，聲音就先碎咗。佢突然行過嚟，一把抱住我，抱得好緊，成個人都喺度震。媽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我僵咗好幾秒，先慢慢抬起手，拍一拍佢背脊。好啦，先放開，咁多人睇住。佢呢先鬆手，可眼淚已經跌落嚟。我心入邊一震，佢都40幾歲，我已經好多年冇見過佢喊成咁。我低聲問佢：你到底係咩意思？尹月抹咗把面，壓住聲話：媽，我唔係嫌你，我真係唔係。我望住佢冇接話，因為嗰句你都係返自己屋企啦，太重，唔係一句唔係嫌棄就可以抹走。佢喘咗兩口氣，似逼到而家終於撐唔住。我已經忍到極限，我知道你坐喺嗰度，下一秒我一定會翻面。我唔係怕難睇，我係怕我會當住你面同佢哋狠狠咁鬧起上嚟。我心口一跳，佢紅住眼繼續講：我唔想俾你親眼見到你個仔為咗護住你喺別人面前失控成嗰個樣。聽到個仔咁講，我愣住。我原本以為佢係嫌我嚟，嫌我令佢難做人，可聽到呢度，我心入邊嗰團死灰仲係冒出一點火星，只係嗰點火，好快又被委屈壓低。我低聲話：仔，就算係咁，你都唔應該咁講。佢即刻點頭，點得好重。我知道我講錯咗，係我唔好。佢講到呢度，拳頭都趕緊，又接住話：可是你唔知道我呢啲年過緊咩日子。佢坐低一口氣，全部講出嚟。房貸係佢供，車貸係佢供，情初嘅學費、保險，仲有屋企水電管理費，全部壓喺佢身上。可新抱薛莫玲同佢娘家嗰一整家人，卻將嗰個家全部當成佢哋自己嘅。董萬三不五時嚟指揮，薛松華一開口就教佢點樣做老公。薛橫旭更加離譜，雪櫃係佢嘅，客廳係佢嘅，連車位都敢佔，好似嗰度唔係我個仔嘅家，係佢哋成家人嘅地盤。最嬲嘅係
只要佢提到我，想接我去住2日，新抱莫寧就只會回一句：生活要有邊界。邊界呢2個字一出，我成個人都涼咗。個仔尹月望住我，聲音都發狠。嗰個家明明係我買嘅，係我喺度狂，憑咩我自己個媽連入去食餐飯都要睇人面色？我聽到心口一陣一陣發酸。佢咬住牙又講：你一走我就爆咗。我直接問莫寧到底咩意思？佢仲咁講：老人本來就應該留喺自己屋企，唔好打擾後生人生活。我當場就翻面，我同佢講：我媽今次嚟帶月餅、帶綠豆糕、帶公仔，仲帶錢，結果喺我自己屋企連個位置都冇，呢個叫打擾。後來我岳母話：今日本來就係家宴，人多顧唔到，然後我直接叫佢哋全部走。我對住佢哋大聲講：既然睇唔起我媽，呢個家就唔歡迎你哋。我一愣：你真係咁講？佢望住我點頭。我講咗，然後佢哋塊面全部黑晒。我聽住，心入邊又酸又痛。酸嘅係我終於知道嗰句趕我走唔係因為佢嫌我，痛嘅係我個仔呢啲年竟然一直忍成咁。佢低頭，聲音亦低咗：媽，我真係唔係要趕你，我係怕你再坐落去，我會當場將成張台掀咗。我望住佢半天講唔出說話，只覺得心痛，心痛佢亦心痛自己。過咗好耐，我先低低講一句：你早就應該同我講。尹月眼睛一下又紅。我唔敢講，你一個人喺南部，我已經夠對你唔住，我邊仲敢將呢啲爛賬再丟俾你？我嘆咗口氣，胸口嗰塊石頭總算鬆咗一點。我問佢：咁而家呢？你打算點做？佢沉默咗一下，先話：我仲未完全諗清楚，但係我知道我唔會再俾你受呢種委屈。呢句我就信，可我亦都贏咗。今晚發生嘅事太多，我個腦似塞滿棉花，已經冇力再翻去面對嗰一屋人。我搖頭話：今晚我唔跟你翻去。尹月一下抬頭，我抬手攔住佢：你先聽我講，我唔係仲怪你，我係想靜一靜。聽日我自己翻去，你將應該處理嘅事處理好，諗清楚再嚟揾我。佢即刻話：我送你翻去。我搖頭：唔使，俾我自己翻去。而家我只想一個人靜靜坐一坐。佢盯住我望咗好耐，最後仍然點頭：好，咁你翻到屋企之後打個電話俾我，聽日傍晚我再落去揾你。我應咗一聲好。嗰晚佢冇再逼我。第二朝一早，我自己搭車返台南，一路上我都望住窗外，冇點講嘢。車窗外嘅樓越嚟越矮，路變舊，風景一點點變翻熟悉嘅樣，可我心入邊嗰股酸仍然壓住，點都散唔開。到巷口，我慢慢行翻老屋，屋企仍係舊樣，台、藤椅、茶杯，牆上嘅相全部都仲喺度。我將袋放低，去廚房洗米煮飯。人難過到極點時，反而只會做最熟嘅事，好似火一開，飯一煮，日子就仲可以過。天快黑嗰陣，門外忽然響起敲門聲，唔中，我以為係阿雲抹咗手就去開門，可門一拉開，我當場僵住。門外企住一個男人，頭髮白晒，背微微駝住，塊面被海風吹到又黑又裂，手入面提住一個舊舊嘅行李袋，人瘦得好厲害，眼窩亦深咗，可我一眼就認出佢。我冇可能認錯，就算佢老到成灰，我都認得。佢望住我，嘴唇震咗半天，眼眶紅到嚇人，終於擠出一句：慶書，我翻嚟啦！我腳一軟，隻手一下扶住門框，係我丈夫卓定海，嗰個我以為早就死喺海上嘅男人，嗰個我呢幾十年夢入面都唔敢夢見嘅人，嗰個我所有講唔出口嘅苦都以為只能對住想講嘅人。我腦入邊嗡一聲，似被雷劈中，連呼吸都忘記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巷口忽然傳嚟車停低嘅聲，我抬頭一望，個仔尹月嚟咗，佢係照琴晚講好嘅，傍晚開車落嚟揾我。可佢一下車抬眼，
見到門口嗰個男人當場愣喺原地，丈夫着定海亦見到佢，父子兩個隔住一段巷企住，邊個都冇先喐。晚風由巷口灌入嚟，吹到背脊發涼，成條巷好靜，只有唔遠處邊戶人家嘅電視聲傳出嚟，似隔住好遠。我原本以為着定海會急住解釋，急住叫個仔，急住講自己呢啲年有幾苦，可佢冇，佢只係企喺嗰度，眼眶紅得厲害，嘴唇喐咗幾下，最後乜都冇講，反而係尹月企咗好幾秒，先慢慢行過嚟。佢行得好慢，似每步都踩唔穩。行到門口嗰陣，佢先望我，又望住定海，喉嚨滾咗一下，個聲爸終究冇叫出口。佢只係低低講一句先入嚟，嗰唔係普通一句招呼，嗰係佢將門打開，將呢個家嘅門俾咗我，亦俾咗呢個原本應該死喺海上嘅男人。着定海聽見呢句，眼圈一下更紅，佢低低頭，好似怕見人，提住行李跨過門檻，動作小心到似怕踩污糟塊地。屋入邊燈仲亮住，鑊入邊嘅飯亦仲焗住，台凳茶杯牆上嘅合照全部都仲喺度，只係突然多咗一個人，連空氣都似變重。我冇坐，尹月亦冇坐，着定海更加唔敢坐，只係將行李輕輕放到牆邊，企喺嗰張舊藤椅旁邊，眼睛一直往牆上嘅相望。嗰係我哋後生時去影相館影嘅相，入邊嘅佢膊頭挺直，眉眼兩，企喺我旁邊似一棵樹。可而家面前呢個男人，頭髮白咗，背脊壓塌咗，手上全部係粗裂嘅口子，嗰已經唔係我記憶入邊嗰個會狂石油氣罐、會擔米袋、會笑住叫我慶書嘅人。可我仍然認得，我點可能唔認得？屋入邊靜咗好耐，係尹月先開口，佢聲音好低：你呢啲年到底去咗邊？定海抬起頭望咗佢，又望咗我。似呢一句佢等咗太耐，真係到咗，反而唔知由邊度講起。過咗好耐，佢先啞住聲開口。佢話當年嗰艘船喺外海出事，翻得太快，人跌落海漂咗唔知幾耐，後來被一艘外船撈起，命係執翻嚟，海人被帶咗去海外。佢話嗰陣傷得好重，個腦亦亂，身上乜證件都冇。連自己點樣活落嚟都似隔住一層霧。等佢可以落地嗰陣，人已經喺東南亞碼頭邊。一開始喺修船廠打雜，後來跟住漁工隊出海，再後來去碼頭搬貨、修機器、睇倉，邊度有工佢就往邊度去。佢講得好平好慢，一點都唔似講咩傳奇，反而似喺數呢啲年食過嘅苦，唔係冇諗過翻嚟。佢低住頭，聲音發乾，係翻唔到，冇證件，冇錢，亦冇人做擔保。後來好唔容易摸到路，翻嚟揾過幾次，都揾唔到你哋。講到呢度，佢抬頭望咗我一眼，眼入面全係愧。舊屋賣咗，舊鄰居亦散咗。我問嚟問去，問到嘅都係幾年前嘅消息，每次都差一點。我企喺旁邊，手仲扶住椅背。心入邊似被咩嘢一下又一下扯住。我以前總以為人死咗就係死咗，原來仲有一種更難受嘅，就係你以為佢死咗，佢卻喺人世間活得似死過一樣。尹月聽完一句話都冇講，佢企住，膊頭繃得好緊。對佢嚟講，爸爸早就唔係一個真實嘅人，只係別人口中提過幾次嘅名字，係一張舊相，係我夜晚偶爾會發呆望住嗰面牆。而家呢個人突然企喺眼前，帶住一身風霜、一身虧欠、一身解釋唔完嘅年月。佢大概亦唔知應該怪定應該認。着定海望住個仔，喉嚨滾咗滾，低聲講一句：係我對你哋唔住。尹月眼皮猛地一震，可佢冇接嗰句，佢只係轉個身，行到台邊，將凳拉開，悶聲話：先坐啦。定海呢？先慢慢坐低，坐得好淺，似隨時準備起身。我亦終於坐低，
3個人圍住舊台，燈光壓落嚟，邊個面色都唔好睇。屋入邊靜到可怕，我個腦好亂，亂到連自己而家到底應該喊、問定恨都分唔清。呢一晚好似將我前半世同後半世硬生生撞埋一齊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尹月部手機突然響，個鈴聲一響，屋入邊3個人都似被結咗一下。尹月攞出嚟一睇，面色即刻變咗，我心入邊一沉。邊個？佢盯住手機，只係講咗2個字：莫玲。我仲未嚟得及開口，佢已經接咗電話。一接通，嗰頭先傳嚟一陣亂晒龍嘅喘氣聲，跟住就係薛莫玲已經崩潰嘅聲音：尹月，晴初唔見咗。我一下企起身，凳腳喺地上刮出一聲刺響。尹月塊面都白咗。你講咩？電話嗰頭似喊又似跑，聲音震到根本唔成句。我啱啱去睇佢，佢唔喺房，佢成日着嗰對白波鞋唔見咗，小背囊亦唔見咗，我揾晒都揾唔到。尹月握住手機，隻手一下收緊，先去管理處睇閉路電視。我而家過去，電話一掛，屋入邊空氣一下繃緊，我個腦反而喺呢一刻清醒，先唔好亂。我望住尹月，語速好快。晴初唔係嗰種會亂走嘅孩子，佢怕黑，膽又細，夜晚唔可能行得太遠。尹月望住我，眼睛全紅。媽，我直接打斷佢，你先開車去舊屋苑，學校旁邊嗰間便利店亦揾一下，佢熟嘅地方先揾一圈。我又轉頭望向住定海，佢已經企起身，動作好快，冇半點猶豫。我仲未開口，佢先話我去港邊嗰大兜一圈，嗰邊夜晚仲有燈，小朋友如果亂行，可能會往有光嘅地方去。我諗咗一下，呢個啱啱入門嘅人，竟然已經企入咗呢件事入邊。我點頭，你自己小心。定海冇再多講，拎起外套就往外行。尹月亦已經攞咗車匙，衝到門口又回頭望我。媽，咁你呢？我一把攞起頸巾，我去舊屋苑保安亭附近揾佢。細個去過幾次，對嗰邊唔算陌生。仲有嗰個小公園都唔好漏。尹月點頭，轉身就跑。門一開，夜風凍到灌入嚟。呢一回邊個都顧唔上尷尬。我一路往舊屋苑趕，行得好快，快到膝頭都發酸。巷好暗，路燈拉出一節一節發白嘅影。我一邊行一邊諗晴初嗰個孩子嘅性格，佢由細到大都敏感，大人一句仲話佢可以記好耐。呢幾日佢先見到我俾人冷落，後來又見到爸爸媽媽翻臉，再見到屋企亂成咁。佢年紀細，唔明大人嘅錯，只會將所有事往自己心入邊裝。呢種孩子唔會賭氣走太遠，佢只會去佢覺得熟、覺得可以躲一躲嘅地方。我一路往舊屋苑行邊打電話俾阿雲，叫佢亦幫我留意一下，睇下有冇一個背住小背囊嘅小女孩。佢一聽亦急，連聲話即刻出嚟幫手睇。等我行到舊屋苑保安亭附近時，遠遠就見到路燈下面企住一個細細嘅影，嗰個影抱住膝頭坐喺牆邊，似一團被風吹皺嘅細衫。我心入邊猛地一縮，趕緊快步行過去。晴初嗰細細一團一下抬起頭，佢眼睛喊到又紅又腫，塊面全部係淚痕。一見到我，成個人就撲咗過嚟。阿嫲，我一把抱住佢，隻手都喺度震。孩子，你走嚟呢度做咩？你知唔知道大家都揾緊你？佢抱住我唔放，喊到一抽一抽。我唔係故意嘅，阿嫲，我唔係故意亂走嘅。我將佢攬緊，摸住佢冰凍嘅背脊。好，先唔喊，阿嫲喺度，慢慢講。佢喊到上氣唔接下氣，斷斷續續咁講。我以為係因為阿媽嚟咗，大家先會嗌交。我喉嚨一下就緊咗。佢將塊面埋喺我懷入邊，喊得更加厲害。我唔知道要幫邊個，我怕爸爸媽媽嗌交，我亦怕阿嫲被趕走。我只係想去一個邊個都唔會被趕走嘅地方。呢幾句一出，
我成個人都似被人由入邊開咗一道口子。一個9歲孩子竟然將我哋呢啲大人最唔敢承認嘅事全部睇懂。佢唔係亂走，佢係躲一個令佢害怕嘅家。我正抱住佢，後面就傳嚟急速腳步聲。尹月先到，佢一下衝過嚟，見到孩子喺我懷入面，成個人似被抽走骨頭一樣，膝頭都軟咗一下。跟住薛莫靈亦到咗，佢頭髮亂咗，外套都着反咗，面上嘅妝亦喊花晒。一見到晴初，佢成個人直接撲過嚟，將孩子抱入懷，聲音全碎：晴初，晴初，你嚇死媽媽啦！晴初俾佢抱住，亦跟住喊。尹月企喺旁邊，隻手握成拳，眼圈紅到似要滴血，卻一句都講唔出。後面定海亦都趕到，佢跑到氣都唔順，見到孩子揾翻，企喺路燈下，成個人明顯鬆咗一口氣。佢冇搶住講咩，只係一邊喘氣，一邊將自己身上件舊外套脫低，輕輕披到晴初肩上，然後低聲講一句：小朋友唔應該怕翻屋企。嗰聲唔大，可一落低，旁邊幾個大人全部靜晒。薛莫靈抱住孩子，膊頭一下又一下咁震。頭先佢仲可以撐住打電話，仲可以撐住揾人。依家孩子一揾翻，成個人好似終於垮咗，連企都企唔穩。佢抱住晴初，一直喊，一直講對唔住，亦唔知係對孩子講，定係對我講，定係對佢自己講。對唔住，都係我唔好，都係我唔好。聲音亂成一團，連一句完整說話都講唔穩。我企喺旁邊望住佢，心入邊卻好安靜。我唔係唔心軟，只係我忽然有啲分唔清，佢而家喊成咁，係真係知道自己錯，定係直到今日佢先終於知道，原來被趕被丟低嘅人心入邊有幾痛。新抱薛莫靈望住我，終於將說話講出嚟。我一直都睇唔起你，嫌你舊，嫌你土，嫌你一嚟就會打亂我嘅生活。以前我一直覺得邊界呢兩個字好高級，覺得唔俾家婆入生活就係現代，就係清楚。佢講到呢度，低頭望咗一眼懷入面嘅孩子，聲音一下更碎。可我而家先知道，孩子最怕嘅從來唔係屋細，唔係屋企人多，佢怕嘅係呢個家冇人真正愛護彼此。我望住薛莫靈開口：你唔係今日先睇唔起我，你係一直都睇唔起，只係以前我一直忍，你就當我唔會痛。佢成個人一震，面上最後嗰點撐住嘅嘢亦一下垮晒。嗰日之後，表面上一切都慢慢好翻，可我心入邊好清楚，有啲過唔去嘅地方，唔係講一句對唔住就可以變翻原本咁。大概過咗1個幾月，個仔尹月仍然將說話講咗出嚟。嗰晚，孫女晴初瞓咗，丈夫着定海喺露台收衫，我喺客廳織小朋友校服。個仔尹月坐喺我對面，坐咗好耐先開口：媽，我都係決定離婚。我手入邊動作停咗一下，其實我早就估到，我真係聽見，心入邊仍然沉咗一下。我問佢：真係諗清楚？佢點頭，諗清楚。我望住呢個我養大嘅仔，仍然忍唔住勸一句：夫妻行到呢度唔容易。佢而家亦知道錯，孫女晴初仲細，你再諗下得唔得？個仔尹月沉默咗好耐，先抬起頭，佢眼入邊冇火，亦冇恨，反而平靜到令我心入邊發涼。媽，我可以原諒佢。佢講到呢度停咗一下，可我冇辦法再信佢，就呢一句。我乜說話都講唔出，唔係氣話，唔係賭氣，係真係冷咗先會講得咁穩。後來2個人仍然辦咗離婚，冇大嗌，亦冇鬧到好難睇。孫女晴初跟住個仔尹月生活，我同丈夫着定海留喺呢個家，一齊幫手照顧孩子，接送返學，煮飯洗衫，好似將碎咗嘅日子重新一片一片執翻起嚟。莫靈冇完全消失，佢仍然會嚟睇孩子，亦會買嘢嚟，亦會低頭，亦會補償。只係佢再唔係嗰個一句說話就可以定住全家氣氛嘅人。至於我，
走過嗰餐最冷嘅中秋飯，到最後先終於明白一件事：家唔係邊個俾你入門，家係有一個人願意將你留喺飯台邊。我呢世人食過最冷嘅一餐中秋飯，亦係由嗰晚開始，我先終於將自己由委屈入邊救翻出嚟。